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，今日其實就係秋分啦。特登同大家介紹一款好適合一家大細、清熱潤肺嘅湯水——海底椰雪梨湯。當然，亦都好適合以上嘅人群。首先，我哋準備一個雪梨，洗乾淨之後切塊，皮唔使披嘅，將心去走就 OK 啦。仲有10克嘅肉粥，無花果乾嘅話需要10克，大概就係3到4個。百合亦都係10克嘅。海底椰10克，大概就係5片嘅量。去心嘅蓮子15克，雖然蓮子心亦都係清熱嘅，但係味道好苦，所以就盡量唔好揀大心嘅。做起身就好方便，將啱啱提到嘅材料全部放入去養生壺入邊，然後倒入1200毫升嘅水煮就得噶啦。當然呢個湯仲可以加肉嘅。我將肉嘅版本放喺左手邊，大家按照步驟做就得噶啦。30到40分鐘之後就煮好啦。最後可以根據自己口味增加冰糖。無論喺屋企定係將食材帶返公司煮都好方便噶喎。建議秋冬季節1個星期飲2到3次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。